今日喺珠海玩，跟住要搵個地方住，呢度係做按摩嘅，可以喺度過夜，仲有免費水果飲品，咁多嘢食，又可以住，又可以食，仲可以享受下按摩，仲有戲院嘅戲，最緊要係可以任食免費嘅，係289蚊，仲有精油 SPA， 專業足底，包埋刮痧或者拔罐，即係可以攞3個項目，我覺得幾抵玩嘅。佢哋喺廣東佛山同深圳都有其他連鎖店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小劉。OK， 今日咧我同木木咧嚟到拱北口岸啦。我同木木今日喺珠海玩，跟住要搵個地方住。呢度按摩係268蚊，100分鐘按摩，仲可以喺度過夜，仲有免費水果飲品，咁多嘢食。木木喺珠海旅遊，見到呢度評分又高，又可以住，又可以食，仲可以享受下按摩，仲有戲院睇戲，所以就冇咗呢度。等我哋去睇下咩情況啦。波波，拱北口岸一出嚟就見到呢個地方，有工商銀行。工商銀行呢邊有條小路，右轉就到，淨係100米就到我哋今日要去咗鋪頭。見到呢個中國工商銀行呢，隔離有條小巷呢，就係杭州小籠包樓上。夢夢，你見唔見到呢？有個西河女屍派館3樓。我同夢夢今晚呢就喺度過夜啦。後邊仲有部升降機。喺杭州小籠包呢邊行入嘅停車場就可以見到呢個 SPA 館嘅升降機。上3樓啦，我哋而家到咗3樓，一出升降機就見到呢個西河女嘅前台。你好，而我哋美團同大眾點評收到呢個289蚊嘅套餐啊！如果我唔可以用美團、大眾點評，可唔可以現場直接俾錢呢？可以嘅 ，OK， 即係唔需要喺美團大廳上面買。OK， 係啊，我要做呢個項目，多謝。好，可以啊，我帶你去房間啦，行啦，多謝喺珠海玩，順便地按摩。佢玩嘅時候就順便見到呢間鋪頭幾好，所以就索性拍條片同大家分享下。跟住我啱啱睇咗個價目表，好似價錢都 OK。我呢個西和里活力套餐呢，就係100分鐘嘅，佢喺美團同大眾點評上面都有呢個套餐，係289蚊。跟住有精油 SPA， 仲有專業足底，包埋刮痧或者拔罐。第3個呢，就係2嚟1，即係可以做3個項目，我覺得幾抵玩。仲有其他唔同類型嘅價目同項目，有足道 SPA 同調理雙養，仲有呢個套餐，仲有採耳、拔罐、修腳、刮痧。OK， 我就冇呢個簡單嘅美女。我想問下你嘅營業時間係幾點到幾點？12點到凌晨2點。咁少費噶嘛，佢服務費噶嘛。小費，我係做餐。明白。咁如果我夜晚過咗，我可以喺度過夜咩？消費用269蚊就得啦。滿269蚊就可以留宿。跟住我仲想問下，就係有啲餐食啊，簡餐散果都有，係咪？OK， 大家聽到啦嘛？我哋體驗下，首先都要睇下服務，因為其實今日我哋喺珠海玩，夜晚係唔返去嘅，就係住一晚啦。咁啱可以喺度住，木木係嘛？係啊 ，OK， 3樓啦，呢個西河里斯派館啊，裝修好靚啊，木木，我好鍾意呢種嘅，咁裝修得特別有異國風情，仲幾乾淨添。OK 啊，係咪幾光猛啊？木啊，睇下入邊啊。睇下呢度仲有水果台 M， 請問呢個係咪每個人都可以飲用嘅？係啊，睇下呢邊嘅環境好靚啊，木椅，感覺佢個場都幾大，最重要係衛生好正，有啲淡淡嘅香味。包咗好多，我哋呢，佢睇下呢個包咗，係都好大啊，木好靚啊。跟住呢，佢啲空氣流通都好好，原來仲可以喺水幕電影嘅默嗰晚呢喺度，佢喺度，我哋2個仲可以一齊睇下電影。感覺好似同木木約會咁，經過一個大包嘅，佢哋嘅衛生真係好乾淨，裝修都幾豪華，幾有格調。我覺得喺呢度嘅空氣流通同排氣特別好，冷氣都好夠力。如果係女士嘅話，都可以好似我哋有專業咁按摩背部 SPA 咁。呢張床睇落都幾高級喎。我而家已經換好衫啦，想講嘅呢個好香啊！木木佢有消毒過，因為佢上手仲係熱辣辣嘅。其實我同木木已經喺出面食咗嘅魚蛋啊、茶葉蛋啊，仲有雲吞啊，
湯圓都有，因為我哋兩個都餓嘅。我發現我同木木兩個人花呢啲錢就係又要喺度住，又要喺度食，然之後佢而家送咗啦，可樂啊、雪碧啊，仲有啲餅乾啊、生果可以任食任飲，體驗感真係好正，服務都好好啊！哎呀，因為我哋始終唔係個拍廣告嘅，始終我哋都係第一次入噶嘛，純屬就係同木木嚟呢度玩，想搵個地方就係休息。又可以放鬆對，又可以過夜，然後我睇到美團大眾上佢個評分好高，然後又可以睇電影，哇好爽，先揀一個電影睇下，然之後呢佢個房間隔音好好，一點聲都冇木咩，我空調好冷喎。夜晚我哋要俾我哋整個被，仲有佢呢個靠前好遠木木，佢唔係嗰種普通嘅按摩林，佢呢個佢好舒服嘅，俾大家睇下啊。好享受啊！冇錯，確實係咁樣，感覺好舒服啦，好貴賓咯。啊，你好，你好，好高興為你服務。26號，我先體驗下好唔好？如果好嘅話，可以推薦俾大家。有商店奶茶可以有點種啊？草吧？對，對。哦，嗰個有生薑可以牛奶，呢個係艾草，我選嘅係艾草喎。你呢個係100分鐘啊？對，好緊啊！我而家幫你按膊頭啦 ，OK 未啊？對，呢個100分鐘係可以按腳、按膊頭、按頸、按頭嘅，啱嗎？對，即係嗰種油刮痧拔罐啊，去咬唔殺呢？你即係刮痧同拔罐2選1，你中意邊種？明白啦。OK。佢幫我浸腳嗰10幾分鐘，其實佢浪費，因為佢哋坐咗隔離玩手機，係一直不停咁幫我按頭同膊頭頸。劉姐，你點解唔出聲嘅？佢部電影屏幕好清晰，同我哋戲院嘅係一模一樣 ，OK 嘅，真係好正。好多謝你，呢位姐姐真係好溫柔體貼啊！佢嘅呢雙手呢，摸起嚟好舒服，你係知道嘅。到咩？多謝可以走進啊，對，好走進啊。平時呢，你腳底同個小腿呢都幾攰嘅，腳底更攰啲，路走多咗。醫師姐姐真係幾細心啊，喺每隻腳趾都幫我按晒，然後我同佢講邊度唔舒服，佢都會特別幫我再按多啲，真係好有耐性嘅小姐姐。呢位小姐姐屬於人狠話少唔多說嘅，但係按得真係好舒服。我已經飲咗幾杯呢個飲品，幾好飲嘅。今晚真係好享受啊！佢已經幫我按完腳，而家等陣就會按背啦。係啊，按完腳真係輕鬆咗好多。你好，你轉身都幾貴氣喎，緊嘅啦。好。哇，有冇痛啊？小姐姐輕手㗎啦。呢度真係好嘅，唔可以輕手啊，要幫你多推一推。想撐都撐唔到。可以啊，即係話睇下先，着重幫我撳低，着重多推幾下嗰個位，等你鬆啲就會舒服好多啦。我覺得小姐姐都係好細心嘅，好有責任心啊！啱啱我話輕嘅，佢都話唔可以輕。阿姐你覺得力度點啊？力度非常好，啱啱好。佢對手有力，但係又唔會用死力，唔會痛嗰種感覺，好舒服輕鬆好多。
輕鬆好多。對，特別係膊頭呢塊，因為佢喺着重個幫我加強嘛。你好，你總有一個刮痧拔罐2選1，你選邊個啊？拔罐拔罐啊，好罐幫你拔啊，而家開始幫你拔罐啊，好。啊，你到嘅嘢啊，好。咦，阿姐，你覺得今次點啊？按摩加埋足療體驗點啊？我覺得超值啦！呢個價錢可以，服務好好啦。咁，我哋一陣按完之後就去試下佢嗰個食個宵夜再冚過。食個宵夜。佢哋係開放式廚房，所以你想食咩都得，隨時可以幫你落單。呢度嘅種類真係好豐富㗎，有現做嘅水餃、麵條、魚蛋，仲有茶葉蛋、雲吞同埋咖啡。我隔離甚至仲準備咗生果喎，檸檬茶都有啊嘛，雪碧可樂都有啊嘛，冰嘅啊，明白。哦，檸檬茶呢個都係現做嘅，做好明白。我啱啱做完按摩，跟木木一齊起身食宵夜，最正嘅係可以無限任食免費添。粥我都食咗幾碗啦，佢哋嘅魚蛋超級好味，仲有手工雲吞都好正。跟住呢，仲有茶葉蛋同埋手工水餃，仲有烏冬麵。哇，呢個烏冬麵睇落都好開胃。仲有湯圓，哇，全部都係現成嘅。仲有咖啡同檸檬茶，所以我哋要食飽先去過啦。我同木木準備大開殺戒，開大胃口，啱唔啱？木耳，我覺得佢哋呢個200幾蚊嘅按摩真係超值，服務員都好細心，就算咁夜，我哋叫佢哋幫我哋煮宵夜，都照做，全部都食到，服務真係一流。我覺得成個體驗感超級正。如果大家睇到珠海，真係可以喺呢度消費下。咁就麻摩，畢竟又冇小費要俾。跟住啱啱同服務生傾偈，知道佢哋喺廣東、佛山同深圳都有其他連鎖店。重點係距離澳門過嚟，離拱北口岸行過嚟都係3-4分鐘就到，好方便。啱啦，多謝大家一直支持小樓。OK，我哋下集節目再見，拜拜。